今日好感謝神帶領佢嘅僕人蘇飛雲博士嚟到我哋當中去傳講聖經嘅話語。蘇博士今日所講嘅題目係挪亞洪水與化石及地貌，經文就係我哋剛才所讀嘅創世記7章11節至到8章5節。我哋恭敬請蘇博士。好歡喜咧，可以見到你哋咁，特別咧好歡喜係你哋唱歌，好耐冇聽過咁嘅歌聲，即係喺教會入邊咧有咁好聽嘅我哋嘅詩班，所以好歡喜聽到呢啲讚美神嘅詩歌。咁啊，今日我哋講嘅咧係一個好少喺教會入邊會講到嘅題目。但係咧，對我就係好有興趣嘅，所以我今日咧記得嗰陣時要快啲介紹一個特別你哋香港嘅機構，叫做極光啊。極光製造咧，佢就係特別幫助我哋了解一啲平時唔知道去邊度揾材料嘅嘢。其中一樣咧就係創造。我頭先入嚟嗰陣時見到佢哋仲有幾本喎。因為我同台灣喺度講嗰陣時，佢就買唔到啦，香港冇啦，唔知咪剩翻幾本，所以仲有幾本啊！你哋如果要呢，呢個創造嘅進化事實或意見，我要聲明一下，我所有嘅書我冇得到利益嚇，賣咗之後呢係俾翻出版嘅嚇，因為佢哋都係福音機構嚟噶嘛，係嘛？咁即係我哋有飯食啦，唔需要嗰啲錢啦啊！所以呢啲書咧就全部都係為咗各位嘅利益。咁啊，同時咧，我今日都帶咗，發現佢哋出邊又有喎。呢個係育兒秘笈1同埋2。咁咧，我淨係帶咗5本，但係佢哋都好似有一啲嘅啊。所以咧，呢啲又我啱問過馬來西亞，佢哋一本係港紙10蚊，但係呢啲錢你哋自由奉獻，我唔係攞嚟俾我嘅，你哋嘅奉獻我俾翻個出版嘅機構啊，所以我無論喺邊度，我唔講錢啊，教會請我去，我唔講錢，所以你哋如果俾我錢咧，我奉獻翻俾你哋 ，OK？咁頭先咧，因為你哋咁好幫手，我所有嘅嘢有人幫我攞咗，所以我個銀包都唔跟我，所以奉獻冇得奉獻啦。所以記得啦嚇，你哋如果俾我乜嘢咧，就俾翻教會啦嚇。所以頭先唔好意思冇得奉獻 ，OK？ 好啦，咁我哋今日咧要講嘅咧就係呢個題目，洪水，唔係平時嘅洪水，係挪亞時代嘅洪水。挪亞嘅時代嘅洪水咧係唔同嘅，所以聖經有個特別嘅字嘅，叫做馬布，唔知係乜嘢咯。總之聖經用個唔同字，呢個字咧淨係我哋描寫挪亞時代嘅洪水。因為呢個洪水同其他洪水係好唔同嘅嚇，因為佢整個地球變晒樣，所以我哋今日要講呢啲咁多地貌、山啊、呢啲河啊、呢啲咁嘅嘢，同埋咧好緊要嘅係化石。因為基督徒好多時唔了解，所以思想混亂。神係咪真係6日創造天地呢？呢個地球係咪真係得幾千年呢？點解啲人話大爆炸係幾13 billion， 即係130億年呢？啲恐龍咧就6500萬年前絕種咧，我哋好多呢啲思想，搞到我哋話聖經靠唔靠得住嘅？聖經絕對靠得住，你唔使驚。有好多嘢你一諗你就知道啦，原來洪水係個好大嘅影響，全球喎，而且唔係細細嘅水仔喎，唔係話咁啊。睇先係啦啊，點解會走咗去嬲咩呢？咁耐得㗎啦。
咁落去得啊，呢個向前啊嘛。點解唔係逐個出嚟咧？呢個咁咯，呢個呢個咁咯。 OK 好啊，我就呢個向上啦。 OK 好啊。所以我哋知道咧，如果聖經係真嘅，你今日見到嘅世界一定係會似我哋翻轉頭係邊個啊？呢個係向下。呢個向呢個呢個向上，呢個唔係呢個係向上，呢個向上。OK。如果係真係發生一個全球呢個向上嘅洪水嘅話咧，你翻轉頭，因為唔喐。唔使咁多啊。 OK。得㗎啦。哦，呢個得啦。 OK， 呢個向下。OK， 你睇向下咩 ？OK， 得。OK， 所以咧，如果全球嘅洪水一定有影響，你今日會見到嘅。所以我哋睇呢個洪水唔係好平靜嘅，係好得人驚、好巨型嘅。今日你喺海灘上面有冇見到啲水波紋啊？係咪？點解水退嗰陣時佢唔係啵咁樣退噃？佢係咁樣退嘅，係咪？所以佢就將啲沙織成咁啊，水退有樣嘅。水退有樣，但呢啲石頭嚟嘅喎，化石啊，入邊咧有啲水波紋嘅。點解？係咪以前咧真係好似聖經話有咁大型嘅洪水？唔係細喎，好大。你睇中間咧嗰個咧係嗰啲樹啊，嗰啲咁嘅嘢，所以好大規模嘅，唔係細細嘅。成個，如果你坐飛機嗰陣時咧，冇樹遮住嘅，你睇呢個中間嗰條公路嚟嘅，嗱嗰啲水波紋你係幾大型啊？唔係小型嘅，呢個係好近嘅，俾你喺度石頭入邊已經凝固上嚟啦。以前嘅水波紋而家凝固俾你睇，以前發生嘅嘢，嗱呢啲係大規模噶啦，係咪？所以唔係我哋而家喺海灘嗰啲細細嘅波紋啫。呢啲係好大，所以話俾你聽，當時個洪水係非常之緊要嘅，全球性嘅。點解？因為耶和華好傷心啊！佢要將所有嘅嘢滅咗佢啊！所有嘅，除咗救佢出嚟嗰啲，所以耶和華神咧就叫佢一個僕人挪亞。起一個方舟，挪亞就好聽話啦。挪亞都未叫我洪水嘅，但係神話俾佢聽，你起一個好大架嘅，唔係我哋航海嘅，係我哋浮喺度嘅啫。所以唔使尖尖嘅，唔使流線型嘅，係方嘅，方，我哋裝嘢嘅啫。所以就照做啦。挪亞咧就照樣去做啦。然後咧。啲動物、啲雀自己嚟，自己去。挪亞唔使周圍去捉啊！佢自己嚟，因為我哋嘅創造主叫佢哋嚟嘅，一對一對潔淨嘅七對，飛鳥七對，就到挪亞嗰度啦。然後咧，當佢哋入晒去之後咧，耶和華就話7日之後。有一件咁嘅事發生啦，洪水泛濫在地上。當挪亞600歲2月17日嗰一日，大淵嘅泉源咧就裂開啦，天上嘅窗戶打開啦。第一件事發生唔係落雨，係深海入邊裂開啊！深海入邊裂開，呢個係第一件事啦。我哋見到呢個係歷史嚟嘅，有年有月有日，同我哋而家一樣啊。有年有日係真嘅事。咩時候呢？挪亞600歲。所以如果我哋有時間，我哋可以追翻聖經入邊個歷史。挪亞600歲嗰陣時呢，係創造之後差唔多1600年。點解呢？
因為人犯罪。點樣犯罪呢？唔聽咯。所以好多時啲人就以為，哎呀，神要管我，神唔係要管我，佢係創造主，佢係工廠嚟噶。佢話你架車係我做嘅，你要聽我話啦。我話俾你聽，入汽油你就乖乖用汽油啦，你唔好用柴油啊，唔好用電啊，其他啲嘢唔 work 噶，唔得噶，會整埋架車。呢個機器，我哋嘅神話我做嘅，你聽話啦。我哋唔要，我哋自作主張，我哋以為自己好叻，所以結果呢就成個世界亂晒龍啦，啲人就好暴力啦，周圍喺度互相殘殺，所以令到神好傷心。洪水發生第一件事，大淵嘅泉源裂開啦。第二件事，天上嘅窗戶打開。第三件事先係落大雨啊！所以個地裂開嗰陣時，有乜嘢會出嚟啊？地下水咯。所以你哋如果去黃石公園呢，你要留多4、5日，好好睇嘅嚇。到處呢都有啲噴泉啊，係嘛？個個都知啦。點解呢？地下水佢熱啊嘛，熱到一個程度嗰陣時，佢壓唔到啦，咪噴出嚟啦。所以地裂開呢，就地下水要出嚟啦。係咪淨係地下水先出嚟啊？仲有咩呢？岩漿會出嚟啦嘛，火山爆發啦。所以洪水發生第一件事咪水，係地下火山爆發，地下水走晒出嚟，好大件事啦。你諗下，如果全球深海入邊嘅火山都爆發，有乜嘢影響啊？火山爆發唔係淨係噴喎，佢仲有啲好毒嘅嗰啲叫做 pyroclastic flow 咧，會流落嚟嘅。呢啲呢係好高嘅速度，好熱嘅有毒嘅毒氣。我住喺西雅圖好多年，我哋住嘅地方叫做 Mercer Island。但我平時我話西雅圖，因為如果我話 Mercer Island 呢，人哋會以為我唔知太平洋邊度一個島仔係嘛？但係其實呢，就一個湖中心一個島仔。我屋企可以見到呢個山，1980年爆發嗰個山係好得人驚嘅。呢度呢，就係俾你睇樹嚟㗎，呢啲係好高大嘅樹。但係爆發嗰時，一面倒，嘣！全部好似俾你拱到，然後咧樹葉、樹皮燒晒，剩翻好似牙籤。你會睇呢啲樹幾高咧？唔係細樹仔。呢度有一架貨車，有冇見到啊？貨車咁大，呢邊有一架平時我哋嗰啲車。所以你睇呢啲樹係幾十尺高嘅樹。但係變咗牙籤啊，全部一面都。你而家如果去咧，仲睇到㗎，因為有啲地方冇長咁多新嘅樹出嚟，你仲可以睇到呢啲嘅。Mount St. Helens 係一個小小嘅火山，佢爆發都有咁嘅威力。如果全球海底嘅火山爆發，你就諗下啦，火山爆發好大嘅威力。然後呢，乜嘢事會發生呢？當然啦，嗰啲岩漿呢會周圍流啦，係嘛？然後呢就會裂開之後，就會有好多嘢會死啦。化石就係咁樣形成嘅。我3年前去台灣，因為佢要求我要講一篇猿人啊，即係半人半猿嘅嘢。咁但係仲有好多講員嘅，其中一個講員呢，佢就係研究地質學嘅，真係好聽啦。佢講嘢真係好聽啦。佢話呢，我又俾毒蛇咬過，又喺山上邊跌咗落嚟，又唔知乜好危險，但係我好歡喜啊！哇，真係奇嘅啫呢個人。原來呢，佢話佢逃避佢屋企。佢屋企好痛苦，爸爸媽媽成日嗌交，佢逃避，所以佢去最危險嘅地方研究地質。佢唔信有創造主嘅，佢相信進化嘅。但係佢研究嗰陣時，不得不相信洪水，
因為佢話而家嗰啲化石呢，咁多嘅化石，咁多化石係冇法子用而家嘅情況解釋嘅，因為而家嘅沉澱物呢，一年只可以咁高嘅啫，唔夠嗰個重量將啲動物壓扁，將佢水分壓出嚟。如果水分唔壓出嚟，佢就會融化，佢唔會變成化石嘅。所以結果呢，佢研究結果話冇法子，我一定要相信聖經啦。哇！我學到好多啊，因為我唔係地質學噶嘛，我喺嗰度聽到，哇！真係歡喜嘅啫。我都唔知原來呢化石形成而家係不可能，除非你係好特別嘅情況，但係冇可能全球性嘅化石，因為佢需要好多個沉澱物，好多個泥，好重壓落去。嗰啲動物入邊嘅水分先會壓出嚟，佢先可以保留落嚟變成化石。當時因為火山到處爆發，然後洪水到處沖，嗰啲泥沙周圍沖，所以就一層一層一層。遇到乜嘢咪埋咗佢啦，住喺下低嗰啲動物呢，咪最先埋咗佢係咪？住得高啲嗰啲動物咩？咪第二個再埋佢咯。所以點解最低層係嗰啲海底動物就咁解咯？因為佢住嘅地方最低咯。點解啲恐龍咧就高啲啦？因為恐龍就住喺水邊嘅，咁死嗰陣時梗係埋得高啲嘅地方咯。點解嗰啲人咧就好少呢？因為人會走㗎。如果洪水嚟，佢係盡量爬山啊嘛，係嘛？爬到後尾冇法子咯，水太高咯，都係會死，但係就係浸死嘅。我哋而家知道一個人如果俾水浸死呢，佢唔會沉嘅，佢會點啊？佢浮喺度㗎。所以如果浮喺度，佢唔會變成化石，佢要腐爛，然後呢，俾海入邊啲食嘢嚇，啲魚啊、大隻魚啊、啲動物食佢嘅，所以人嘅化石點解咁少就咁解？哇！呢啲解釋幫助我好多。以前我都好多懷疑嘅，唔識回答嘅。傳福音俾人哋嗰時，人哋問問題，好驚啊，唔識答嘅。好似呢30年前，我仲有一啲嘢又唔識答嘅。人哋話太陽月亮係第4日先做嘅，咁第1、第2、第3日點計啊？我都唔知點講噶。後尾我知道啦，我哋一日唔係因為有太陽，我哋一日係因為地球自轉，我哋有個光，然後個向住光呢就日頭啦，係嘛？地球自轉嗰陣時呢，唔向光嗰邊咪夜晚啦，係嘛？所以唔需要太陽噶，係第一日做咗光，記唔記得啊？創世紀第一日做咗光，所以有光啦，然後地球開始自轉啦。第4日先有太陽嘅，唔緊要，地球已經自轉，地球唔可以轉快，唔可以轉慢，快得就係我哋死，慢得就係我哋就死噶啦。所以1、2、3日冇太陽一樣咁長，因為地球自轉嘅速度係一樣。哇！你話幾歡喜呢？你心入邊啲疑問解答之後呢，你話聖經真係可靠啦，我真係可以信得過聖經。所以聖經講咩，我梗係做乜嘢啦嚇。聖經話呢，信與不信係唔配嘅。咁我要快啲救我個仔女啦嚇！你要信耶穌，如果唔係第時去地獄離開神好慘㗎。然後呢，你第時結婚嗰陣時呢，第一個條件，如果嗰個人唔係一生要跟隨耶穌嘅話呢，你諗都唔諗，睇都唔睇。呢個我女講嘅啊。呢個人呢，如果唔係真嘅基督徒，唔係要一生跟從耶穌，我睇都唔睇，諗都唔諗㗎。我哋要從細路哥細嗰陣時教佢哋呢啲正當嘅思想。而家有幾多基督徒嘅父母好傷心，就係因為湊細佬哥嚟教會，但係到佢20幾歲結婚嗰陣時，竟然間同未信主嘅人結婚，以後一生就好多問題啦，因為道路唔同。聖經話同負一軛，
以前中東嗰啲牛耕田咧，係兩隻牛綁住一個 T 嘅咁樣嘅。如果一個要行呢邊，一個要行呢邊，咁你梗係唔喐得啊，係嘛？所以一定要同樣嘅方向先可以一齊行。聖經可靠，我知道點樣教仔女啦，我知道點樣做生意啦。要同我合股嘅人咧，一定要係基督徒啦，因為信與不信係唔相配，不能同負一軛，唔能夠一齊做決定嘅。你咪好歡喜啊！聖經嘅説話真係幫助我哋好多，所以我哋嘅生活變咗好舒服啦。所以咧，化石原來係洪水嗰陣時，火山爆發之後，好快埋。所以唔怪得一層一層咁多化石啦。唔係時間，而係乜嘢事發生？唔係幾千萬年前唔係，係當時乜嘢事發生？你嘅頭腦就清晰啦。我哋就好多，我哋地上邊嘅好多嘅樹啊，其他啲木頭啊，嗱呢個係化石啦，係咪？我頭先解釋過啦。OK， 所以個水勢好大，好大嘅浪，化石係咁樣埋，唔係一隻隻好安詳死喺度嘅，唔係嘅，係俾啲洪水沖嚟沖去嘅，所以亂晒龍啊！呢個係恐龍化石啦，亂晒龍嘅，要慢慢執翻佢嘅，所以有陣時要執錯就咁解啦，係嘛？所以唔係咁樣。點解突然間平地嘅有塊大石頭出嚟咧？你諗下，你頭先所讀嘅第8章，洪水退嗰陣時，呢個勢力幾大啊！水沖落嚟，但係水唔係淨係水喎，任何嘅水災咧，嗰啲水流嗰陣時，入邊有木頭啊，有樹啊，有石頭啊，有屋啊，有車啊，係咪？咩咁樣沖落嚟？所以佢沖到嘅地方俾你沖咗去，沖唔到嘅地方咪留喺度啦。所以今日你去旅行嗰陣時，你會見到好唔同嘅嘢，就咁解啦。一條橋點解中間沖過去？呢度冇沖過去。嗱，呢啲橋咧會冧㗎噃。唔係話幾千萬年嘅噃，我哋見到佢會冧嘅，佢只係4000幾年前洪水嗰陣時形成嘅。當然你旅行嗰陣時見到啲好靚嘅景啊，你係淋水，洪水啊，水退嗰陣時啲嘢沖到好犀利，所以留翻一啲嘢等喺度，好靚係咪？唔係好似進化論所講嘅點樣慢慢咧冇法子解釋嘅，只有洪水可以解釋到。而家去玩嗰陣時係咪好玩啲啊？好多人睇係嘛？你又會揾到啲水波紋啦，你會見到好多嘢，唔係淨係影張相走人，唔係啦，你好多嘢要幫助你了解好多啦。呢啲咧就係叫做天然嘅橋啦嚇。其實咧就洪水退嗰陣時沖，但係有啲地方沖到，有啲地方冇沖到。好似呢啲啦，呢個叫做 Devil's Tower 嚇。佢會唔會係幾千萬年嘅？係冇可能，因為佢係直線嘅。所以冬天結冰啦，就會漲開啦。冰融嗰陣時咧，佢縮翻啦，咁咪跌落嚟啦。佢係直線嘅，如果跌就成條跌㗎啦。如果幾千萬年早就冇晒啦。但係洪水只係幾千年嘅啫，所以仲喺度。所以你去玩嗰陣時，好多嘢俾你睇啦。而家就豐富好多啦！我朋友咧，李博士佢哋最近咧有機會周圍去啦，咁咧佢就唔係淨係影幅相啦，佢就好多嘢可以睇啦，係嘛？腳印，動物嘅腳印，點解會留啲腳印喺度啊？腳印係點樣形成嘅？你去海灘你睇下，海灘咧就唔該，海灘咧就個沙林嚟噶嘛，你踩落去有個腳印係嘛？但係個腳印可以留幾耐咧？可能聽日就冇咗啦，唔能夠留幾年、幾千萬年嘅，唔能夠。點解會留住嗰啲腳印喺石頭入邊咧？係因為佢踩嗰陣時係軟嘅，先踩得喐啦。
但係好快咧，有一啲事發生，鞏固咗、認咗。我以前我先生去當兵嗰陣時，美國啲兵營咧，防止啲細路仔咧冇事做，就去教館，就俾佢有工作去玩嘅。其中一個咧就可以俾你做陶瓷器啊！今日做陶瓷器係點做嘅？你知唔知啊？佢係一啲泥啊、沙咁嘅嘢，叫做 silt 啊。咁佢本嚟係溝埋啲水嘅，然後你倒入去個模型入邊，等5分鐘，個模型會吸水，所以結果喺個模型旁邊嘅嗰啲泥咧就硬咗啲啦，吸咗水，然後你倒翻其他嗰啲出嚟，所以你做個杯咧，佢就有個杯嘅樣啦。但係會爛嘅喎，你做咩啊？要去燒佢啊！燒咗之後咧，佢企喺度就唔喐啦，係咪？然後我哋塗色啊嗰啲咁嘅嘢啊，所以腳印咧，動物嘅腳印咧，踩嗰陣時一定係軟嘅，然後跟住咧火山爆發，好熱嘅啲灰啊乜嘢就烘佢啦，咪仍然喺度咯，係咪好合理啊？係咪？你如果做過呢啲瓷器陶器，你會了解啦。烘咗佢，好熱燒咗佢，佢就留喺度啦。腳印，真係奇怪啦！咁多嘅腳印，各種動物嘅腳印，所以你可以諗下，洪水沖嚟沖去嗰陣時咧，呢個水沖過嘅地方咧，可能有個冇水嘅地方，啲動物走啦，佢走去個冇水嘅地方就踩咗個腳印啦，跟住火山爆發，咪烘咗咪乾咗啦，咁咪影喺度啦，係咪好玩啊？係嘛？所以你研究呢個題目咧，你係覺得非常之好玩嘅。所以有好多唔同動物嘅腳印，因為啲動物都會走噶嘛，佢周圍走嗰陣時咧，留低啲呢啲係恐龍嘅腳印啦，留低啲腳印喺度。3隻腳趾嘅恐龍啦，當然今日冇時間啦，牧師話10點要俾翻佢，所以我哋冇法子講咁多啦嚇。咁第2堂佢話冇限時間，咁我第2堂咧就講多啲啦，係嘛？如果你哋得閒有興趣，晴江，中國嘅晴江有個地方係好奇怪嘅，因為咧。照住進化論講係單細胞，過咗好耐先多細胞，過咗好耐先海底動物，過咗好耐，然後先啲魚啊，過咗好又過幾千萬年，然後先恐龍啊，然後先其他啲，呢個係進化論講。但係晴江發現乜嘢種類一齊都已經喺度啦，點解？如果你讀聖經一啲都唔奇怪啦，因為創造主係6日之中做咗所有嘅嘢，咁有咩奇怪？一齊出現有咩奇怪？係嘛？嗱，而家就10點啦，咁我就要俾翻牧師啦嚇，所以我哋就停喺呢度。咁咧，我哋講咁多咧，有個好重要嘅目的，就係咧，聖經係可靠嘅，同我有咩關係咧？如果聖經係可靠嘅，神愛世人，佢愛我，佢唔想我離開佢去受苦嘅地方，佢希望我同佢一齊喺天國完全好嘅地方。但係有個條件，我要話我要，佢唔勉強我哋嘅。如果你要，弊啦，我咧唔係100分嘅人嚟嘅噃。呢個完全嘅地方係100分嘅地方喎，咁我點有資格入去啊？所以我哋嘅創造主俾我哋一個辦法，耶穌基督嚟到世界，話我幫你啦，你只要承認耶穌為我死，又從死裏復活，你話我要聽耶穌，耶穌話好，我就算你合格啦。所以呢個係咁簡單嘅啫。所以今日我哋如果有任何一位，你話係喎咁簡單，我都要啊！你可以同耶穌話：我要你，我聽你話。所以我哋低頭一齊祈禱好嗎？嗱，我講一句，你哋要嘅人就
跟我講一句啦啊！親愛嘅天父，我讚美你，主耶穌基督，我感謝你，你係創造宇宙嘅真神，降世為人，因為你愛我，為我嘅罪死喺十字架上，流寶血，洗淨我一切嘅不義，從死裏復活，叫我得到新生命。主耶穌，我要你，你住喺我心入邊，管理我嘅生命。我要聽你話，求你拯救我。我咁樣祈禱，係奉主耶穌基督嘅聖名求。阿門。我呢就李博士幫我印咗啲呢個祈禱文啊，你哋要嘅話呢，你哋可以得到一啲 OK。所以我頭先呢報告呢個極光呢，佢哋有啲新嘅出版，呢個呢就巴斯德，就係佢證明呢生物冇法子自己走出嚟嘅，生命一定從生命嚟嘅。所以你哋喺出邊，佢有張台喺度。然後咧呢個係睇下點解啲人成日話幾千萬年解釋俾我聽。然後咧呢本係話所有嘅人同一個血嘅，因為神淨係做亞當夏娃嘛。我哋無論你係黑定白定咖啡定係乜嘢，都係同一個種族。我哋唔可以睇唔起人哋。呢本係我要幫你哋嘅，呢本係我最中意嘅。我1980幾年開始睇嘅，幫助好多。而家有中文啦，叫做創造。我點樣幫你呢？你哋要嘅人，佢一年140蚊，我幫你出40蚊。你要1年，我就俾佢哋40蚊。你要2年，我俾佢哋80蚊。你要3年，我俾佢120蚊。你要幾多年？每一年我幫你出40蚊，好唔好啊？所以一陣呢，你就去登記啦。你會喺度學到好多嘢，唔單止咁，佢入邊啲公仔係好好睇嘅嚇，所以唔係難讀嘅嘢，係好容易嘅。OK，係咁先啦。咁啊，多謝各位，唔係講好多事。